呢個咁特別嘅又係咁喺我哋9樓呢度咧，呢個屬於咧，佢係可以係哇觀音嘅，有宗教又得，無宗教亦都得嘅。金碧輝煌。係啊，上面呢度咧仲要係鳳啊，兩個鳳凰。呢個咧睇嚟好名貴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個係仿照以前咧嗰啲大宅啊，個門咧就金碧輝煌啦。咁每一個都係一個錢幣嚟嘅，你見唔見到呢度？係喎，係喎。係啦，咁就寓意就係幸運啦，係咪？錢幣就係一個幸運。咁咧，我哋嘅設計採取雙門開，呢個就係我哋花咗好多心思去設計。哦，係。